迎大家收睇《流行經典五十年》，大家復活節快樂嚇！我諗咧呢幾日咧，大家都度過一個好輕鬆又愉快嘅假期啦。嘉怡媽媽嚇，呢幾日咧就係旅遊嘅旺季咧，我有好多朋友仔咧都去咗旅行喎。哦，不過咧冇去旅行係唔緊要嘅，因為今晚咧就會有好多歌手同大家咧歡度佳節，包括咧就係有歐瑞強，歡迎；張偉文，歡迎；鄧瑞霞，歡迎；張立基，歡迎；蘇珊，歡迎；趙慧珊，阿卡，歡迎。嗱，每逢佳節咧，我哋一定有啲特別好聽嘅歌曲送俾大家，快歌慢歌咧，巨歌英文歌，首首都好經典。大家今日一定有耳福嚇！冇錯啦，首先咧為我哋出場表演嘅咧就係好耐都冇見嘅張立基，俾啲掌聲佢。相对是
犀利，咁多年冇見，到而家仍然係咁 fit 啊！同埋咧，平時仍然可以即係唱下快歌啊，跳下勁舞啊咁樣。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點樣有一個強健嘅體魄咧？其實我覺得應該平時咧應該做多啲運動啦。咁尤其是我哋唱跳嗰啲，更加要多啲跑步。嗱，我知道咧，你最近出一首新歌啊，叫咩名啊？呢首歌叫0750嚇。哦。是一個數目字嚟嘅嚇，那個構思點嚟嘅咧嚇？其實很多人都問我0750點解？其實0750是一個地方，即係憑空想像一個地方，但係佢裡面咧好開心，可以飲下酒，大家歡聚一下，跳一下舞一個地方。哇！咁我希望有機會去到0750同埋聽你依首歌。好啊，多謝啊，謝。不如你今日嚟到咧。不可能不唱你的經典的金曲的、啊、好嗎好為我們送上震撼沙风中飞舞，眸中那是谁不容？一丝一丝牵引，风雨中发生，情不知不识不禁，寻找爱不算得过分。一分一分的吻，寻找你的爱心，松开抛开束缚，更加了些放任，迷失中交出所有，一个火烫心。翻滚翻滚前前，寻找到一刹的真。Yes, yes, I will end。火烫火烧火里吻，心烧心心心人心。Yes, yes, I will end。I will end。一分一分的近，无声里关了灯。窗纱梦中飞舞，眸中那是谁不用？一丝一丝牵引，风雨中发生，情不止不息不禁，寻找爱不算不过分。一分一分的吻，寻找你的爱心，松开抛开束缚，从触觉感觉中震撼，失踪交出所有，一个我痛心，同翻滚翻滚前前。一刹的震撼 ，Yes Yes I will end。火烫火烧火里吻，心烧心心心人心。Yes Yes I will end。Yes Yes I will end。火烫火烧火里吻，心烧心心心人心。Yes Yes I will end。如似火梦中拥吻，满身野火是幻觉变，寒的染湿着心心的。一齊同我唱好唔好啊？記得啦，好唔好啊？一齊同我一齊唱。Yes, yes, I will end. 火烫火烧火里吻，心烧心心心人心。Yes, yes, I will end. Yes, yes, I will end. 火烫火烧火里吻，心烧心心心人心。Yes, yes, I will end. Yes, yes, I will end. 火烫火烧火里吻。
心消心心心人心 BASS 晒好味。80年代咧係走廊歌手嘅黃金時期啊！咁當時咧出咗好多好紅同埋好受歡迎嘅走廊歌手，佢哋咧犀利到咧一日咧要走五場添啊！佢哋全盛嘅時期咧，真係唱到街知巷聞嘅，有啲又出碟啊，有啲又開演唱會啊，咁樣就好似咧跟住來呢位歌手都一樣，俾啲掌聲，有請蘇珊。蘇珊姐，waiting for my favorite song. When they played, I'd sing along. It made me smile. Those were such happy times, and not so long ago. How I'd wondered where they'd gone.80年代咧，走廊文化咧就非常之盛行嘅。咁啊，蘇珊姐你就係前輩啦，霞姐你就蘇珊姐嘅後輩，應該係前輩。咁啊，嘉燕媽媽係前前輩。我比較年紀啊大咗啲啫。唔係，當時咧你哋嘅登台嘅時候咧，有冇啲好得意嘅趣事啊？嗰陣咧都成要走場啊，有陣時咧跑去一個場一個場，有陣時又跌鞋又跌襪，係咪啊？即係都會咁。15分鐘要過海，仲要截到的士喎。
仲要唔塞車喎，咁犀利！哇，簡直完全係神上飯都冇得食噶。蘇莎，我知道你籌備緊演唱會喎，而家準備成點咧？都好勤力地安排啲歌咧，同埋學緊我嘅十字步 Captain Nancy 嘅十字步。哇！好勤力啊！嗱，難得兩位上到嚟，不如同我哋合唱一隻歌好唔好啊？好，好，唱只咩歌咧？千個太陽。好。原地上遺下廢紙張，
尽这心肠，要尽力忘掉却再想。他的臂弯山美丽，不禁又再想。当天夜静月亮望着我俩渐进梦乡，梦住下卡，旧日艳丽已绽放，梦住下卡。从地下遗下废纸张，北风吹尽这心肠，现尽你忘掉却再想。被淡忘热望留在我心上，他的眼光似梦幻，不禁为我想。本辑节目奖品非常丰富，其中包括宝森安追风活络油礼品总值640,000，金雀嘴潮州凤凰单松茶包礼盒总值1,260,000，香港荣华饼家送出金砖凤梨酥、架起直上饼及中式饼食总值370,000。敏芝啊，今集咧《我不是歌手》呢一位主角咧就好受欢迎嘅，网上咧有啲人封佢系另类嘅宅男女神。我同佢拍过《My Sing Lady》呢套剧咧，佢咧其实戏里戏内外佢都系咁好笑、咁得意、好可爱。总之咧就系开心果嚟嘅。我都同佢拍过《食为奴》啦，我孭过佢添。吓唔系嘛？你孭过佢啲？你条腰都仲咁硬正嘅。不过最紧要一样嘢，佢唱歌好好听。有请。其实我小时候就很喜欢音乐，中学一毕业就去了教钢琴，但后来我找到自己更加喜欢做的事，就是做戏。很开心有机会演出《老表你好嘢》正式出道，令大家都认得我。但今晚我想站在50年的舞台上面，让大家知道其实我都很喜欢唱歌的。是不是只有我的明天没有变得更好？
会怎样？究竟有谁会知道？幸福是否只是一种传说？我永远都找不到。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想要飞呀飞，却飞呀飞不高。我寻寻觅觅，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想要飞却飞也飞不高。我寻寻觅觅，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所有知道我的名字的人啊，你们好不好？世界是如此的小，我们注定无处可逃。当我尝尽人情温暖，当我终于为了你的理想燃烧，生活的压力与生命的尊严，哪一个重要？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想要飞呀飞，却飞也飞不高。我寻寻觅觅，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我記得咧喺《是咁的法官閣下》呢套劇入邊咧，你嘅演技係大爆發，好多網民咧都讚你做得好好喎。嗱，咁你嚟緊咧有冇啲新嘅角色、新嘗試、新挑戰先？我好想拍咧，以前我細個時睇嗰啲韓劇咧，嗰個男主角好愛個女主角，我想做嗰啲又攬攬錫錫啊，跟住咧喜劇完又悲劇，悲劇之後喜劇，最緊要有得攬有得錫嗰啲。我知道咧，你又最近喺內地啊綜合性節目咧攞跳舞冠軍係嘛？犀利啊你，可唔可以跳幾步啊？跳幾步俾我哋睇下。今日因為高踭鞋，我會再上嚟呢個節目再跳俾大家睇。咁啊，講起唱歌跳舞咧，我哋以下落嚟呢位嘉賓咧，其實佢係女團嘅成員之一，咁啊唱歌跳舞都好叻嘅，佢就係嚟自 Super Girls 嘅 Aka。歡迎你，唱得好好啊！多謝嘉燕姐。歡迎曬。咁阿 K， 之前咧網上咧就有人讚你，就話你把聲咧有啲似九十年代天后彭羚。其實係咪因為咁樣，所以咧就揀咗佢一隻歌《無人駕駛》咧？首先多謝網民先，但係真係唔敢當。我揀《無人駕駛》係因為先係佢個旋律好聽啦，彭羚姐姐唱得好啦。咁另外佢裏邊嘅愛情觀同我好相似，即係好似話一個你個心裏邊一戀愛就好似無人駕駛嘅車咁衝。我覺得呢個係好易表達出嚟。
嚟咁樣。明白嗱，我知道你今年咧出咗第一首你個人嘅單曲，反應係非常之好喎。咁嚟緊咧，今年會唔會專注係出個人嘅歌曲咧？都會啊，其實好幸運啦，因為之前係一個組合啦，可以出嚟自己有首歌。咁多謝大家支持，我嚟緊都會繼續出自己嘅歌，希望嘉燕姐你同埋會仔都中意啦。大家期待啊，大家期待啊。嗱，轉頭翻嚟咧，仲有歐瑞強同埋張偉文為大家獻唱，千祈唔好行開啊！阿虎仔啊，系嘉燕姐。嗱，好多人話咧，同行如敵國。係，我又覺得唔係啊。嗯，因為我哋好多朋友咧喺音樂上嘅合作咧，亦都成為咗知己良朋嘅喎。好似跟住落嚟呢兩位嘉賓啦，張偉文同埋歐瑞強咁樣啊，佢哋咁多年咧嘅友誼咧喺台上邊都冇變，亦都咧係唔會俾呢個時間咧影響到嘅。大家咧喺一齊咧跨越呢個似水流年，仍然永固。满怀倦，无泪也无言，望着天一片，只感到情怀乱。我的心又似小木船，远景不见，但仍向着前，谁在命里主宰我每天挣扎？人海里面，心中感叹似水流年，不可以留住昨天。我哋真係好開心啊！請到你哋上嚟，非常之好聽啊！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一下當初係點樣認識大家，同埋咧有冇啲趣事啊？我出道遲啦，咁我出道嘅時候咧，真係好僆仔嘅啫。咁啊，成日聽心機啦，開電台咧聽咧，點解我而家已經變咗歌星咧，都冇人播我啲歌嘅，我就幾大膽啦，拿起電話簿查查查查到打咗入去電台俾佢。
我第一隻咧電台出街嘅歌咧係 Albert 播嘅，仲係我哀求嘅。我啊知道咧 ，Albert 你就嚟開演唱會，咁、你啊請咗張惠民做你嘉賓，係啊，可唔可以同我哋講啊，透露一下，仲有邊幾位嘉賓呢？李隆基啦，啊葉振棠啦，啊陳浩德啦，咁啊仲有咧就係偉哥，哇，我會同佢合唱啊，情歌又張慧儀，咁啊當然亦都係有啲好開心嘅咧，又阿叻啊，又阿智慧啊，咁啊即係總之佢係成。晚一個大 party 咁樣啦，祝你演唱會成功。係啊，演唱會成功啊！頭先你合唱咧，啲觀眾啊拍曬手掌嘅，可唔好請佢哋再合活節？喺呢度亦都要多謝今晚所有嘅嘉賓咁精彩嘅演出。Yeah. 今晚嘅現場觀眾可以得到豐富嘅禮物。各位觀眾記得收睇下一集嘅《流行經典五十年》。最後咧，我哋會送首歌俾大家，祝大家復活節快樂！